有冇見過帶有阻燃能力嘅家私板材？你唔信？去片片睇。最近大埔火災，我哋香港人大家都人心惶惶，所以有見及此，我哋工廠咧生產咗一種環保嘅防火板材。經過有權威嘅部門測試之後，佢係達到一種合格嘅阻燃能力嘅板材。我哋亦都用火槍通過10分鐘去噴射燃燒佢嘅。咁喺燃燒過程之中咧，佢又有成碳跡象嘅。但係我哋嘅火槍離開之後咧，佢係火種會熄滅嘅。咁即係話佢係一種有阻燃能力、唔會燃燒嘅板材。嗱，我哋香港屋細，想利用口每一處空間嘅話咧，就做到成屋都係家私啦。嗱，萬一遇到火燭嘅話咧，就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啦。所以我哋德友生態板咧，就特別適合香港嘅環境啦。佢除咗有防火同埋阻燃嘅能力之外，亦都係一種環保嘅板材，達到 ENF 級嘅零甲醛嘅，亦都有防蟲防潮同埋唔會變形嘅功能。如果你選用呢種板材嘅家私，你係咪好放心呢？我哋德友環保板今年2026年咧，亦都出咗特別多新款嘅。嗱，我哋除咗有傳統嘅木紋之外咧，咁亦都增添咗好多呢啲特別環彩嘅純色嘅。咁咧，佢係唔同嘅角度咧，睇到佢陰陽之間嘅色差嘅話咧，個感覺咧好豐富嘅。咁你摸落去咧，亦都係有一啲肌膚感覺嘅，亦都有呢啲咁樣嘅特別嘅色彩嘅，呢啲咁樣嘅奢華啲嘅石紋色嘅，係啦，亦都有呢啲咁樣鱷魚皮嘅，係啦，亦都有呢啲好豐富嘅清一色嘅紋理。如果你屋企裝修唔知選用咩板材，或者唔知選用咩顏色嘅話咧，咁就要嚟我哋德友環保板嘅展廳啦。咁呢度咧有超多款式嘅俾你揀嘅，慢慢選擇，係啦，慢慢挑選嘅。如果喺呢度揀啱咗心水嘅話咧，咁你可以攞幾件小樣板返去嘅，同你嘅裝修團隊搭配嘅，或者同你屋企人慢慢商議嘅。裝修選用咩板材好？梗係要選用德友環保板啦。呢度有香港嘅展廳，亦都可以攞走小樣板嘅。嗱，呢條視頻我哋通過10分鐘用火槍去測試嘅，咁啊足本燒俾大家睇，絕對唔係AI生成嘅，大家可以放心。